喂，喂，你好，先生你好，我哋呢邊係華人集團俾電話你，今次打俾你係想邀請你今個週末參加大灣區嘅房產集團全程2日1夜提供3你嘅酒店住宿，想邀請你聽日過嚟參團，係幾位過嚟，我哋羅湖口岸有樓巴車接送。哦，好啊，好啊。先生，係啦，我係姓梁嘅，我叫我梁先生，我哋招呼翻你。哦，你又係姓梁啊？係咩？你係姓梁噶？係啊，我又係姓梁啊。咁啱嘅，好啊。係咯，一家親啊，真係開心啊，大家姓梁。係啦，我鄉係啊，可能我哋500年前係一家人喎。係啊，你邊度？你祖籍邊度鄉下㗎？係我係肇慶噶。哦，都係肇慶哦。哎呀，真係開心啊！哦，老鄉喎。係啊，老鄉啊。肇慶邊度嘅？哎呀，你又考起我啦！我都未翻過鄉下。你好耐冇翻過鄉下啦咩？係啊。肇慶有咩好介紹啊？梁小姐。你唔係肇慶人咩？要我介紹咩？係啊，你有咩好介紹啊？哦，係黃菜咯，黃菜啊，燕窩啊，都係比較有特色嘅。哦。梁生。係啊，梁小姐，不如介紹個老婆俾我啊！你熟唔熟啊？介紹咩話？介紹個老婆。你係咪結婚咩？你介紹個老婆，我咪結婚買層樓咯。哇！我聽你把聲，你而家幾多歲啊？點解未結婚嘅？唉，我冇計啦，搵唔到老婆啊嘛。冇問題，冇問題，我到時候介紹個靚女俾你啊。梁生，因為我哋今日個週末嘅房產集團咧，會帶你了解廣州同珠海嘅2個項目，全程2日1夜提供3餐同酒店住宿。係啦，想問你最近有冇上大陸呢邊行下？到時你介紹個女仔俾我，陪我一齊睇樓好唔好啊？好，冇問題，冇問題，到時候我介紹個靚女俾你啊。梁生，因為我哋項目咧10分鐘到廣州東站，然後坐北湖係好，直接翻到羅湖過關翻香港，交通係好方便嘅。而家我哋推出咗25到30嘅單位，大清倉，首付20萬再以收業主，而且有酒店包租，幫你代租代管，每個月租金去到3500蚊，回報率係非常高嘅。我趁一次機會過嚟參加我哋嘅團，聽日我哋係羅湖口岸有樓巴車接送。你到時候係1位定2位過嚟？你介紹個女仔俾我，咪2位咯。冇問題，咁樣約翻你今個星期過嚟參團啦。你到時候香港邊度出發過嚟羅湖，教羅新界前港島。個女仔會唔會喺羅湖等我㗎？係啊。佢會喺羅湖接我啊？係，我本人咧都會親自接待翻你嘅，同你介紹清楚我哋嘅2個項目。係啦，梁生，你最近有冇參加過睇樓團？咁係咪到時梁小姐你接我啊，定係你介紹嗰位女仔嚟接我啊？都係一齊噶。哦，你同佢一齊嚟？係啊，我哋因為好多同事都係靚女嚟噶。哦，你同事都好多靚女。係啊。我不如直接問啦，因為我屋企好守舊噶，即係好傳統。咁啊，佢想我個老婆咧係一個處女嚟嘅，你介唔介紹到一個女仔係處女啊？我哋好多同事都有啲同事未結婚啊嘛，係啊。同事未結婚，但係你知唔知佢係咪處女啊？因為屋企太傳統啊。冇問題，我哋嘅女仔都係比較保守噶。即係佢哋冇性經驗嘅。係啊，都係比較正經人嚟噶，你放心。係啦，劉生，加上咧，我哋今個星期咧開發商場開活動，今個星期嘅價格係最優惠嘅。而家我哋仲推出咗20個免息分期優惠名額，
首付咧至少俾20萬，剩低嘅尾款可以做3年嘅免息分期，係唔太年齡唔太任何嘢，做工個本金未開發仲可以，全家就可以申請。就咧唔希望你錯過今次機會，請邀你今個週六過嚟參團。係啦，你聽日從邊度出發過嚟九龍新界前港島？你介紹個女仔幾多歲到㗎？係30歲左右㗎。哦，30歲嘅處女。係啊。咦，好難得喎，30歲仲保持處女。係啦，我聽你把聲都好後生喎。係啊，係啊，梁小姐你本身係咪處女嚟㗎？係啊，肯定啦。你又係處女啊？唔係處女係咩咧？哦，咦，我對你有興趣多啲喎。係啦，梁生，我想問你結婚，你之前有結咗婚未啊？冇啊，我一直都儲唔到老婆啊。哦，咪梁小姐你身高幾多啊？可以睇㗎。你幾高㗎？你個子？我156㗎。156。哦。165。係。哦。3圍幾多到啊？講唔講到你個身材3圍幾多啊？係咁，我唔好意思講嘛，到時候你自己睇啦。咁唔緊要啊，如果你咁我約翻你聽日過嚟參團啦。咁樣你問即係立巴位置有冇安排你坐前啲？唔好，等我問多啲你嘅情況先，我都想。到時候我哋親自見面唔係好咯，唔使問到，聽日直接見面係比較好啲。如果親自見面就要上埋床噶咯喎，你得唔得啊？你介唔介意第一次就俾咗我啊？